OK， 大家好，我係09。咁今日拍咩呢？今日就係拍砌家私啦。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咧，你會知道我喺拍上一條片嘅時候咧，其實啲家私係未到嘅。咁今日而家終於都到咗啦，所以今日拍一條砌家私嘅片俾你哋睇，俾你睇下，咦，砌家私究竟係點樣嘅一個情況咯。咁無論你喺淘寶買啦，或者 IKEA 買啦，都有兩個選擇嘅，一係就自己砌啦，一係就師傅上門幫你砌。咁我咧就不嬲都中意挑戰難度嘅，今次選擇自己砌。咁今次我買嘅台同埋凳都係淘寶嘅。咁點解淘寶啊？因為平咯，但其實都唔算平嘅，運費都要600-700蚊啊！喂，大佬心都滴血啦。不過以淘寶嚟講嘅話，呢個價錢加運費其實我都接受到嘅。咁就唔講咁多啦，直接嚟了，開波，Let's go。咁就砌台之前咧，砌咗台嘅凳先。今次嚟咗4張凳嘅，咁2張就係呢一隻灰色啦，2張就係呢一隻咩啊？呢隻係肉色係嘛？係咯，肉色咯，我唔知睇唔睇到。咁樣咯，開波 ，Let go。啱啱啲凳嘅螺絲完全揾唔到，依家終於揾翻啦，原來係黐喺呢啲發泡膠度，完全揾唔到啊，大佬。不過而家唔緊要，揾到啦，開波黐啦。凳嘅配件咧得2樣嘅啫，唔係3樣，一個螺絲啦，一個就係螺絲戒指啦，同埋一個6角匙嘅。咁依家開始上啦，好簡單嘅螺絲套入個戒指度，然後就落去，跟住6角匙扭，就是這麼簡單。扭齊4個就可以搞掂一張凳啦。OK， 4張凳就搞掂晒啦，喺齊晒度。凳就搞掂，開波砌呢一個台啦。台咧會比較複雜啲嘅，都唔緊要，開波 Let go。砌台之前咧，我哋要首先砌咗個台腳先。台腳咧，佢個台腳塞咧，佢個台腳塞咧係要自己打落去啊。咁佢要自己剝落去嘅。OK， 呢個就係佢嗰個台腳塞啦。我剝埋剩低嗰3個先。OK， 台腳嘅框架就完成啦。依家我哋去拆埋張台嘅包裝先。OK， 一個我想講咧，張台嘅包裝咧唔係普通嘅包裝嚟嘅，佢啲包裝咧係用實木㗎。我唔知你聽唔聽到啊？幾實正啊，大哥！我心諗使唔使啊？不過都好嘅，淘寶俾呢啲咁實正嘅貨你。哇！屌，你睇啲釘，釘。OK， 我換個位俾觀眾睇得清楚啲啦。咁究竟張台點樣搭上去咧？其實張台真係好重，唔係講笑。哇！Oh shit！ OK， 搭咗上去啦，要打埋螺絲，我記得係。OK， 畫風一變，做乜捐落個台底度？因為要打螺絲。上埋呢4粒螺絲就搞掂。我都唔想啊，大哥，捐落張台度都唔係咁好玩啊，大佬。屌啊！OK， 張台啊，終於都砌完啦，俾大家睇下究竟係點樣先。呢個我唔知咩石嚟嘅，不過我揀咗白色啦。襯翻我門框嘅顏色嘅，同埋因為白色易襯，所以我就揀咗白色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 OK， 台凳我都砌完啦。其實我仲買咗一張凳嘅。繼續睇落去啦。OK， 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公公婆婆好中意坐喺啲可以前後搖嘅凳啊？冇錯，我就買咗呢啲凳啦。我個梳化抌咗啦，我就用呢啲所謂嘅搖凳咧去取代個梳化。OK， 而家開始砌啦，Let's go。砌完張台4張凳，再加埋呢一個搖凳，之後搞咩咧？轉窿啊，不如好唔好啊？轉後面部牆。轉窿用嚟做咩咧？我哋上架。開波 Let's go。介紹下工具先，呢個係石屎鑽啦，呢個石屎鑽嘴啦。我今日用個號數應該係呢個8號嚟嘅。8號鑽嘴啊，
咁啊呢個係平水儀啦。咁而家轉窿之前咧，我哋先落呢個 marker 先。咁啊用咩落 marker 咧？就要用皺紋膠啦，同埋度一度我呢一個假嘅平水先。OK， 咁我預呢個架係呢一個高度嘅，大致上係呢個高度嘅時候咧，咁啊黐一黐嗱一個，呢度有3個窿嘅，咁我架有3個窿啦，咁你就黐3張咯，3張。咁黐完之後咧，你一陣就知用嚟做咩㗎。咁啊擺個架上去啦，咁開始度位啦。咁呢個係平水儀啦，平水儀咧要去到中間呢一個位咧，咁啊代表佢平啦。平水儀度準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哋撳住。攞鉛筆去畫一畫 ，OK， 咁依家度好位啦，咁喺呢個窿，呢3個窿 mark 咗噶啦，咁啊開始轉喎。OK， 見唔見到呢2個窿咧都入晒去啦，但係偏偏呢個窿入唔到去，因為呢度窿呢個窿咧啱啱就撞到鋼筋啦，所以就打唔到最入，所以依家我哋用戒刀去戒平佢。OK， 打完窿啦，就可以上螺絲，let go。上螺絲之前啊搣咗啲皺紋膠先啦 ，OK， 咁啊搣咗啲皺紋膠。順帶一提啦，如果你牆身嘅狀態、面油嘅狀態好啊，即係意思即係油漆嘅狀態好啊，你會見到，即係 even 我黐咗皺紋膠，然後再搣咗出嚟咧，啲油漆啊、啲面油咧都唔會俾啲皺紋膠扯甩嘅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嘅牆身嘅狀態。OK， 咁啊搞掂第一個啦，仲有一個未打嘅，咁啊做埋佢咯。OK， 窿就轉完，架都上埋啦。咁啱啱管理員咧就上嚟拍門啦，咁話有人投訴我，冇計，我係放工翻到嚟屋企先做嘅，所以我都好快咁樣去轉好噶啦，唔緊要。完成晒成屋嘅砌家私啦、支膠啦，同埋打牆嘅工作啦。咁帶觀眾睇下今次出嚟個效果係點先。OK， 首先見到門框咧側邊我係支咗膠嘅，然後砌咗張餐台啦，然後仲有4張凳啦，呢度擺咗出嚟2張啫。天花我加多盞燈啦，本身有1盞嘅，而家有2盞。然後呢3對門都接咗邊框嘅填縫膠啦，呢度加多盞燈咯，然後呢幅牆我加咗個邊框，跟住砌咗個搖搖凳啦，最後整咗個架用嚟裝嘢嘅，咁啊今次就是這樣啦。OK， 真真正正完成晒成屋嘅裝修啦。做埋今條片咧，其實我拍咗3條片，雖然呢前2條片個 view 數咧就麻麻地。如果你有睇過呢夾埋呢條3條片嘅話，咁啊希望觀眾喺呢3條片當中，我揾到靈感去啟發到你自己係，無論自己 DIY 或者出面揾師傅去裝修到我，咁啊希望呢間屋嘅元素可以俾你參考下啦。咁最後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咁啊希望拍多啲片上 YouTube 啦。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多謝你睇到呢度。